即係點？呢度呢條咩 C311嘅呢度 C108、107、106，跟住104嘅。清水灣高爾夫球場入口，5分鐘就行到呢個海灣啦。叫咩大廟碼頭？都唔算難行嘅，咁啊明顯石路。好啦，落完一輪啦，依家又上一輪啦。乾淨啊！呢條釣魚翁，真係都係，真係冇乜垃圾。有啲有心人，琴日已經清理咗。1/3到啦，行咗。依家呢個係萬公屋出發，頭先我哋由大廟行過嚟嘅。咁啊呢條路咧就落返大坳門，我哋係繼續往前行。嚟到呢個分叉位啦，行咗個差唔多2個鐘啦。就由呢個清水灣道嘅牌後邊上去釣魚翁啦。佢哋行咗啦，我跟上去啦。嗱，咁上下嗱呢度，其實條路咧都相當明顯嘅。OK， 最後大直路，呢兩隻野馬一馬當先。呢度個斜幅都還可以，嗱影喺石路先 ，OK 嘅其實，落腳位有嘅。釣魚翁落山啦，咁我哋就沿住呢個萬公屋方向落山啦，望翻呢個釣魚翁山啊，幾斜嘅。好，完咗我哋今日任務，釣魚翁。我哋就喺呢個清水灣道呢度出返嚟。